而家咧就嚟到屯門啦，咁啊以為咧我嚟黃金海岸玩咧，唔係啊，係有一次我路經黃金海岸嘅時候，發現原來黃金海岸都有一條村，我哋走去睇一睇先。大家估到我想去邊條村未咧？竟然俾我喺村口位見到個廟喎，佢呢個叫做黃金海岸關聖帝宮。你好啊，關聖帝，入村拍些少嘢，祈求保佑順順利利。令我一定要翻轉頭睇翻呢條村嘅原因，就係因為呢一條村嘅隔離其實係有一條溪流，非常之靚，有少少大澳嘅感覺啊！咁但係其實呢一個嘉和里村咧都有啲歷史嘅，咁我哋就講一講先。1963年青山公路發生咗一場嚴重嘅寮屋大火，令到好多家庭無家可歸。當陣時慈善機構嘉道理農業輔助會就出手相助，買下呢一度嘅私人土地安置災民。除咗贈送房屋之外，仲有贈送雞隻俾佢哋自力更生。於是嘉和里村咧就以養雞聞名嘅喎。好，我哋行到嘉和里村嘅其中一個入口啊。嘉和里村再望高啲，呢個位置已經係黃金海岸酒店。咁啊，地理位置都相當之好，亦都極具商業價值。嘉和里村嘅信箱啊，村口嘅位置，咁我哋入村睇一睇。剛才嗰個婆婆仲問我：你揾邊個啊？跟住我話：我唔係啊，我嚟行下㗎咋咁樣。但係入到嚟咧，真係好靜咯。上面仲有隻貓，呢邊都有啲生活嘅痕跡。呢度似乎就有個閘，呢度有啲新起嘅磚屋，呢度都俾我一啲古洞北嘅感覺。啊，係啦，似擋水閘啊！可能呢度會水浸啊，唔知呢度繼續行入去會行到啲咩呢？試下先。呢一家人嘅門口掛咗把鉸剪，呢度開始就見到一啲破屋，應該差唔多行到尾啦。可能呢啲都係商鋪嚟嘅，以前嘅商鋪。行下行下就行咗去盡頭，之後有條橋可以過對面。呢度仲要有兩艘船，呢度仲要有條路可以上去。行到盡頭就變咗另一條村，叫做掃管笏新橋仔。俾我喺信箱嘅後面見到個石碑，睇一睇個石碑係寫咩先？原由此橋名曰石潭橋。原屬木橋，日久失修，所以就應該啲村民咧就互相共修好呢一條橋。呢一堆就係名嚟嘅，然後講係捐咗幾多錢，跟住就最重要啦。呢條橋幾時起嘅咧？就係1971年，就係後面呢一條橋啊。原先木橋就轉咗做石屎橋。呢度行埋過去睇下係咩嚟嘅先，因為都見到啲舊建築啊。好近啊！隻蝴蝶，我由呢度行過嚟，點解呢？因為我見到有古井啊。後面係咩嚟呢？就唔知啦。上面都仲有一啲建築物，我懷疑呢個都有機會係井啦，不過鎖住咗。咁主要有兩口井喺呢一度，應該到盡頭啦。熒光幕嘅中間叫德昌園。呢條村後面已經係全部新樓嚟啦，俾啲新樓重重包圍住。呢度仲有條路上嘅，不過我就唔打攪民居啦。仲有啲街坊收集一啲木枝啊，啱啱撞到架綠 van 可以直上掃管笏村啊，慳翻好多力水。咁睇一睇呢個掃管笏村係啲咩樣先？我就係搭呢架綠 van 上嚟噶啦。好，仲諗住要行翻20分鐘山，唔使啊，搭綠 van 上到嚟呢個掃管笏村啊。咁而家咧，我就準備入去呢度有個天后古廟啦，跟住呢度有啲祠堂啊。另外隔離仲有啲舊屋，睇下先。另外見到呢度仲有個荷花池。天后古廟出面有啲棚架啊，可能因為之前天后誕。入村拜神，
天后娘娘你好，都係影一影呢條村嘅特色。呢個廟都相當整潔同埋新淨。呢度就有個細嘅正方形，其實係梯形嘅荷花池，跟住隔離都有啲好舊嘅建築喎，通花磚嘅露台，但係都唔係好睇到個屋頂有寫年份。大家離遠觀賞一下。見到以前啲鹽房，呢度見到咧上面寫住福昌士多，前面見到一間好舊嘅屋啊，入面啲木樓梯都斷咗啦，仲有張木台。其實我唔係想影呢間舊屋嘅，我係想揾附近嘅一個書室啊。咁啊，以前每一條村咧都會有書室啦。咁因為你村有小朋友嘛，即係3樓枕3DL，我記住先，大埔醫院3DL。不過頭先搭綠 van 上嚟咧，啲居民都話其實啲綠 van 冇乜人搭。我諗大家都係私家車出入。呢度分1區區嘅喎，咁我哋喺2區轉入去睇下。呢度啲樓啲差別都有啲大。有啲就真係好新淨啦，但係有啲又好舊，好似呢棟咁樣，我又覺得真係好古色古香。佢個欄杆啦，跟住呢一啲嘅通花磚啦，哇，好悠然自得咁行緊喎。呢棟樓都好舊，雖然淨係見到上面嗰層。以前嘅一啲窗花，仲有以前嘅木窗。以前呢一條村嘅學校含英書院，不過我聽到嘅咧就係麻雀聲。入面應該係食飯嘅地方。上面仲有個騎樓仔，有條樓梯。我想講呢個含英書院活化得幾好啊，俾街坊聯誼打下麻雀食下嘢。好，咁我哋今次咧就行咗黃金海岸附近嘅2條村，一條咧就係嘉和里村，一條咧就係掃管笏村。咁如果附近仲有其他村落都值得去嘅，記得留言話俾我聽。我哋今集嚟到呢度先，下次再見，拜。